淑貞學咗足療之後，有乜嘢好嘅改變啊？其實改變咗好多啊，即係有陣時講唔到咁多咯。首先我先多謝老師教咗我哋好多嘢啊。其實我哋以前啲嘢乜都唔知啊，喐下就去睇西醫，睇西醫係叫你做呢樣做嗰樣。咁啊我而家講下我先生啦，我感覺到最收到效果就係我先生。我先生住咗老人院嘅，佢咧成日都已經係好懵啊。我導師教咗我咧，即係話頭風嘅問題，就教我攞啲精油啊、白花油或者咩油咧，溝落嗰啲凡士林嗰度同佢捽頭。佢話因為嗰度唔可以冷親個頭啊。咁我去到老人院，咁啊試下同佢捽咗之後，我即刻俾佢頂帽戴住。但係老人院嗰啲阿姐咧都唔係好相信啦。咁我學咗嘅嘢我就要用咯。咁就我覺得我先生戴咗，我陪咗佢2個鐘頭啊，戴完之後，咁佢推返入去瞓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先生第日我見佢個面色粉紅色咯，咁我好開心啊，因為第一次已經收到效咯。咁我就繼續係第二次我又繼續咁樣同佢整。咁我覺得係清醒咗咯，所以我覺得好神奇啊！只係做咗2次已經1次已經有小效果，第2次已經覺得佢更加好啊！我覺得好開心啊！但係老人院即係你長期要去戴帽咧，佢可能唔俾啊！我盡我嘅時間，我去幾耐我就俾佢戴幾耐咯。多謝老師教導我哋所有嘅。咁我想請問咧，咁你有冇幫你先生按下足療嗰啲反射區咧？足療我好希望自己去幫佢按啊，但係即係喺老人院咧，你同佢除鞋除襪咧，佢啲人好似唔係幾中意咯。咁我試過1次同佢按嚇，咁就佢未出去個廳坐嗰陣時咧，我就入房同佢除咗，即係唔俾佢掹開張床嗰張被咧，我有同佢按過咯。但係就只係試過好短時間。但係最大收效嘅效果就係戴帽搽嗰啲精油、嗰啲白花油喺個腦戴住頂帽咯。個見效就係好快脆嚇。